由一個藥劑師變成一個雙語家長導師，再變成一個 language acquisition coach。Well, who knows? Maybe I'll pivot again. 人生就係咁樣，一個又一個嘅 pivot，咁先好玩噶嘛。Hello everyone, I'm Truda. Welcome to my Pivot Lab. 哇，我真係好耐冇去做 podcast。其實所有嘢咧都係源於上星期我同我同事嘅一個對話。佢就同我講話 Hey Truda.Do you realize that you've had over 2,000 students, like new students, enrolled in just 5 months? And I was like, really? Is that many? 跟住我就喺度諗，其實呢5個月嚟我做咗啲乜嘢呢？嗱，坦白講呢，1月嘅時候我哋係有一個好重大嘅 pivot 嘅，因為由舊年開始我哋已經係好感受到呢，喺親子呢一個 niche 入邊有一個好大嘅阻力。一來嗰個出生率嚴重下降啦，二來就係其實相應嘅一啲親子教育嘅產品啦，英語教育嘅產品呢，亦都好多好多唔同嘅種類。雖然我哋係即係唔係一個叫做 direct competitor， 咁但係若果你去諗翻我哋背後 sell 緊嘅 dream 呢，其實係有好多唔同嘅產品都係 sell 緊同樣嘅 dream 嘅，就係個小朋友可以有一個即係英文嘅腦啦，英文嘅耳朵啦 ，okay? Can think and speak like native。咁當然真正做到嘅又唔係話好多啦。咁我哋依然係相信我哋嘅 program 㗎，因為當你係可以 train 到個家長，係可以俾到相應嘅環境，亦都識得係用呢啲充滿愛心嘅語言去同小朋友溝通咧，咁條路一定係會暢順好多嘅。但係你問我有幾多個家長有咁樣嘅心力去做呢？因為有好多家長其實係有心無力㗎。過往其實遇過有唔少嘅家長，佢哋話你哋個概念好好，但係我真係冇咁樣嘅時間，或者我真係唔相信自己嘅學習能力。咁所以再加埋出生率等等嘅因素呢，我哋都覺得我哋既然請咗咁多個同事，咁我冇理由炒咗佢哋㗎。咁所以我哋就真係要去另覓出路。咁我哋開會嘅時候呢，大家都喺度講話，喂 Truda， 其實一路以嚟都好多人去查詢成人課程，不如你試下做成人課程啦。其實開頭呢，坦白講，我係萬般不願意嘅，因為我覺得呢一個呢已經係好多人行咗入去嘅一個 niche。我行入去呢，真係唔知係真係食魚骨定食雞骨嘅啫，真係盞近親自己。咁但係佢哋話唔係咧，你見有咁多人查詢，其實應該係有咁樣嘅 demand 嘅，你不如試下啦。咁所以我哋就小試牛刀，咁做咗第一個嘅課程，咁catch every word，咁係專係幫一啲成年人去提升聽力。咁其實我都一路喺度反思呢5年間。咁我去幫過咁多個忙到爆炸嘅家長，其實有冇一啲學英文嘅嘢係連佢哋咁忙都做得到，或者底子好差都做得到呢？咁係的確有，咁所以我就勾畫咗呢一堆嘅技巧出嚟，咁將佢哋打造成為各式各樣嘅小課程啦。咁都感恩嘅，個市場嘅反應呢，一開頭好嘅，之後就開始有阻力。咁一陣間再講，原來有段故。咁慢慢就俾到我一個信心咧，去開拓呢一個嘅，我都唔知叫唔叫藍海啊。我懷疑其實都半紅海啊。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咩叫藍海紅海啦？藍海就係一個好乾淨嘅海洋啦，係啦，就唔會話好多鯊魚嘅，咁所以就唔會話好血腥啦。咁但係後期若果有好多唔同嘅人都好想加入去食呢度嘅魚呢，即係有好多鯊魚，咁佢哋就開始咬到成片都血流成河，變成紅海。其實我係覺得一路以嚟成人英語教育應該係一個紅海嚟嘅。咁但係意外地呢，我發現都有幾多人佢哋能夠提升佢哋嘅 grammar， 佢哋能夠提升佢哋嘅 pronunciation， 但係佢哋永遠都覺得嗰個思維咧唔能夠完全進入。咁其實欠缺咗啲乜嘢呢？就係文化嘅切入角度。咁我又再睇翻市面上嘅導師呢，又的確係好少話會主打係幫大家進入嗰個英文文化。咁我就覺得，咦，掂啦！
我過往呢幾年幫咗咁多個家長，就係進入佢哋嘅英文世界，進入英文嘅文化。咁我不如拎出嚟去教啦，睇下有冇人受啦。嗱，坦白講呢，我自己開頭個諗法呢，係覺得應該要好似家長呢啲呢，有一個即係 actual pain，tangible pain。佢哋個小朋友喺佢哋眼前，如果佢哋唔努力嘅話呢，佢哋就浪費咗一張好美麗嘅白紙。其實好多家長呢，我哋係睇準佢哋有咁樣嘅 motivation， 先至係可以令到我教佢哋嘅方法成功。因為我要佢哋教嗰個方法呢，係要有好多 daily practice， 唔係一啲難嘅 practice。但係有陣時一個人佢能唔能夠去維持一個習慣呢，就視乎佢有冇一個好大嘅動力。咁家長們係有，所以先成功。咁但係我都覺得為住班伙計係咪先？咁我都要豁出去試下。咁感恩啦，呢5個月真係有超過2000個係全新嘅學生，未見過㗎，海外嘅、香港嘅、澳門嘅、中國內地嘅有少少啦。咁因為原來我哋一路用緊嗰啲 platform 咧，內地係睇唔到。咁所以好多謝一啲係真係有去翻牆特登嚟睇我 content 嘅咁多位。咁呢段時間亦都吸引咗一啲同行嘅留意啦。咁有啲同行就主動 DM 我，就話：哇 Truder 你嗰啲 content 好好睇嘅，全部都 organic， 好貼地，可唔可以教我點樣做？坦白講呢，我就唔覺得自己係好成功嘅。因為我望條數，哇，都唔係人哋過百萬啦。跟住我再去望翻我個 followers，叫做唔係好醜樣啦，但係都唔係話啲好亮麗嘅成績。因為畢竟我都叫做喺呢個行業入邊幾年，而呢幾年我係一路都有落廣告。所以若果對於一個咁樣嘅 account 呢，其實呢一個 followers 呢，並唔係一個真係好亮麗嘅數字嚟嘅。係啦，咁但係既然有人問，甚至有人試過咧，係要 book 我嘅 call， 去要我教佢點樣去做呢個 course creation。咁我就喺度諗，不如我將呢方面嘅一個經歷同大家分享啦。咁所以就慢慢就衍生咗呢一個 podcast 嘅諗法。當我再去回望我嘅人生軌跡嘅時候呢，我就覺得其實我真係經歷緊一個又一個嘅 pivot， 同埋尤其我哋去做一啲叫做 online business 咧，你係好需要有一個觸覺，要知道幾時你就要扭舵噶啦，你唔可以再喺嗰件事度糾纏，咁樣真係大家兩敗俱傷。咁所以我就決定叫呢個 podcast 叫做 My Pivot Lab 或者 Just Pivot Lab。講翻頭先一開頭呢，我就有講話呢5個月並唔係一帆風順。大家有冇聽過蝴蝶效應？咁樣我哋唔好講到一啲即係好微型嘅事件，我哋講下打仗先啦，即係中東打仗。OK，同美國，你有冇諗過呢樣嘢係會影響到 online business 呢？咁我係一路以嚟覺得，哇！呢一啲咁 tangible 嘅嘢，應該係最唔影響到我哋。點知呢，我哋喺呢件事上簡直係首當其衝。大家記唔記得最當初中東佢係點樣對付美國嘅呢？佢哋直接去打呢個 Amazon 嘅基地，喺杜拜入邊嘅基地。OK， 咁嗰個 database 嘅 tower 呢，就真係 ruin 到簡直係冇眼睇。咁但係對於我哋又有啲咩實際影響呢？哇，大！嗰幾日我哋所有嘅 checkout pages 咧，全部都癱瘓。咁我哋傻家家咩都唔知啦，咁淨係以為哇有好多人嚟搶我哋嘅課程啊，所以就癱瘓咁樣。有一刻咧，我哋真係咁樣諗，因為嗰幾日我哋啱啱 launch， 我哋真係見得到個 transaction 個 traffic 係好勁。咁跟住慢慢有越嚟越多客咧，又好信任我。咁佢就同我講話，Miss Truder， 我哋真係試咗好多次，真係冇辦法 check out。我哋可唔可以 FPS 啊？咁嗰陣時我哋就開始即係俾大家試下用 FPS 俾錢啦，咁 OK 喎，冇問題。咁最多 manually 去起翻啲 account 嘅啫。咁但係慢慢啦，我哋再去同 technical 嗰邊去商討嘅時候，先發現好大鑊。原來係因為佢哋背後佢哋所有嘅 data 咧，都係儲存咗喺杜拜 Amazon Center。咁跟住依家佢哋就係不斷喺度等 Amazon 佢哋嗰個嘅
應對方案，佢哋都好被動嘅。我哋用緊嗰啲全部都係啲大 brand 嚟嘅，因為要信得過啊嘛，係咪先？即係一定要係保障大家嗰個嘅信用卡啦，跟住保障到成個 check out 嘅過程要好暢順啦，所以我哋全部都係用 Stripe 啦，用 Thrive Card 啦，呢啲全部都係啲好大好 secure 嘅系統。咁跟住完咗啦。Amazon 佢哋真係揾到方法去 transfer 翻去其他地方，咁我哋叫告一段落啦。點知呢？之後就開始一連串嘅唔同嘅 hacking 嘅問題。咁 hack 啲乜嘢呢？我唔知。咁總之我哋嗰啲大嘅 system 咧，幫我哋擋晒。咁但係佢哋淨係要去修復可能啲防火牆啊，跟住又要去保障大家嘅資料啊，咁佢哋都搞咗一輪啦。所以佢哋係即刻暫停咗我哋所有嘅 transaction。咁所以又停咗第二輪咯。跟住我就埋一額汗啊，大佬真係點解咁多嘢？跟住下一步呢，就係 Stripe 呢一啲嘅 payment gateway 啦，佢哋就為咗要提升佢哋嘅保安，咁就升級。咁但係佢哋咁短時間內去推出一個升級啦，好多時都係未經過好完全一啲 compatibility 嘅 testing， 佢哋只係諗點樣保障咗啲客戶嘅啫。咁但係佢哋就未諗到呢個客戶用唔用到嘅。總之佢哋就要保障咗現有嘅資料，咁新嗰啲做唔做到呢？佢哋仲未搞，簡直吹到啤一聲。咁其實我哋個系統咧最簡單就係有呢個 Thrive Card 啦。Thrive Card 咧其實係一個類似係一個收銀員。咁個收銀員背後用嗰個機咧就係收你錢咧，嗰個就叫 Stripe。OK， 依家咧佢哋就 upgrade 咗個 Stripe 啦。咁但係佢哋就冇諗過呢一個嘅系統到底個收銀員應該要點樣用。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又有一大堆嘅 drama， 又係有好多客俾唔到錢啦。Thrive Card 又唔知咩事啦。咁跟住搞咗好耐咧，其實我諗都前後後都成3個月。依家先叫做 sort of 穩定翻，咁但係本身 Thrive Card 咧，佢哋係一個好 aggressive 嘅公司嚟，佢哋本身都喺度諗咧點樣係可以再做得強大啲啦。咁佢哋最近亦都推出咗好多新嘅好玩嘅嘢，譬如係即係佢哋已經可以自己做一個 community 啦，俾啲學生喺上面可以互相留言啊、DM 啊、comment 啊、post 佢哋嘅 progress 啊、出 certificate 啊等等。其實就唔係話一啲咩新嘅嘢嚟嘅，不過佢哋以前冇，咁但係佢哋依家係能夠用一個好經濟嘅方法去推出，咁對於我哋呢啲即係 course creator 嚟講呢，係好吸引。咁但係問題嚟啦，佢哋要推出一啲咁新嘅嘢，你諗下佢仲有冇時間去應付一啲舊嘅 inquiries 啊？其實佢應該係面對緊一大堆好多人，哇唔識用啊，啲掣喺邊啊，點樣整啊 ？OK， 我想咁樣整啊，到底我要撳啲咩掣？即係佢哋面對呢一堆嘅 inquiry 咧，係超級多。咁佢哋人我唔知佢哋有冇請多咗啦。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下咧，我哋最近遇到一啲嘅 technical 嘅問題咧，佢哋就真係覆得笠咗嘅。咁所以其實我係有諗過要唔要離開呢個平台，去轉去另一個更加成熟穩定嘅平台呢？咁樣可能貴啲啦。咁但係我又唔係好想將呢個 cost 去轉嫁俾我嘅學生，因為我係好想用最短嘅時間，用最經濟實惠嘅方法，令到更加多人係可以受惠於我教嘅方法。咁所以我係如果可以嘅話，我會盡量想繼續選擇留喺 Thrive Card， 因為佢哋 CEO 其實係好好人，佢哋 CEO 係會直接覆我哋 inquiries 嘅。咁我都有同佢坦白講過，呢幾個月嚟我哋都遇上好多 technical problems。我哋真係有諗過走，其實我講笑嘅啫。跟住但係佢好認真，佢就同我講話係好 tempting。我都好明白，我自己都係一個 business owner， 即係我面對呢一啲嘢嘅時候呢，我會睇一樣嘢。其實其他人都會遇上同樣嘅問題，其他嘅 product 佢哋都會諗住去 grow， 佢哋亦都會遇上一啲 compatibility 嘅問題，因為所有嘢都唔係 native 噶嘛，即係你點樣去用一個 payment gateway， 你其實好難自己去生一個 payment gateway 出嚟嘅，因為係受到一啲好嚴格嘅監管。OK， 即係你只能夠用一啲 existing banking， 即係同有來往嗰啲嘢，你先可以做得到。
咁所以佢就話以佢喺呢個 business 咁耐呢，佢都好肯定話到俾我哋聽，其他人嘅 support 唔會有佢哋咁好，唔會有佢哋咁貼心，唔會有佢哋咁上心去到24小時。咁呢樣嘢坦白講呢，我都睇到嘅。咁但係我覺得我同嗰個 CEO 嘅對話最大嘅火花位喺邊度呢？就係佢令到我去諗啊。OK， 我係點樣去 inspire 我啲學生？因為我啲學生可能佢遇上我嘅方法，佢會覺得哇，即係好似好難用喎，咁都係放棄啦咁樣。咁但係若果我能夠好似講到個 CEO 講嘅一樣嘢，就係話其實方法周圍都有 N 個唔同嘅方法，但係問題係有冇一個 courage 去幫你去揾你依家困住你嘅點。OK， 幫你去解決，引導你去解決，令到你係可以真係有一個新嘅突破咧。咁佢講咗呢一堆嘢，我係真係抄咗出嚟，我係 screen cap 咗啦。我久唔久會拎出嚟睇，係咪好變態？咁但係喺呢度最大嘅學習係啲乜嘢呢？若果你係諗住做一個 course creator，我嘅睇法就係你唔好諗住請一個 technical team 咧，你就可以即係置身事外。因為我身邊有唔少嘅同行，佢哋恃住自己生意額做到好大，佢哋可以去請呢啲 technical team 去幫佢哋應對呢啲嘢。但係嗰一次我同個 CEO 嘅對話好有趣，佢好中意同我傾呢啲 technical 嘅問題，係因為佢知道我已經係個 business owner。佢話其實佢哋有好多嘅 report 咧，都係嚟自個 coach 自己多過係一啲 technical team。因為只有 coach 係會最緊張自己 business 個 performance， 同埋若果係一個好有 business mindset 嘅 coach 咧，會係好快知道應該係要睇啲咩位影響咗佢哋嗰一日嘅生意。譬如由嗰個廣告嘅投放啦，會唔會係嗰個廣告其實本身已經冇乜 click 噶啦？OK， 咁冇乜 click， 咁你唔會有 conversion 啦，係咪？咁但係唔係，好多人 click 嘅喎，個廣告好多人睇嘅喎，咁你就要睇個 page 點解個 conversion 咁低啦？到底係因為上面寫嘅字個 offer 唔夠清晰，啲人唔知自己買緊啲乜嘢？你嘅方法講得唔夠實在，啲人亦都唔知道之後 what to expect。咁又或者係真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嘅 technical 嘅問題啦。嗱，我遇過 technical 問題真係有唔少嘅。頭先講過，可能客戶第一步已經俾唔到錢啦，亦都有試過咧，係之後譬如我係買咗個 front end product。OK， 咁通常啲客戶係好想知道，呢個都只係解決我英文入邊一個小問題啫。咁我下一步應該要點做？咁所以我都會俾一個 opportunity 佢哋去睇下，其實佢哋係點樣係去 move on and achieve their goal faster。咁所以有唔同嘅課程俾佢哋繼續去選擇啦，或者一啲 advanced 嘅課程啦。咁喺嗰個過程咧，正常咧係應該你已經係撳一個掣，就佢已經可以即刻買噶啦嘛。即係呢個係正常一啲 upsell 嘅機制。但係有一段時間呢，因為呢一個 Stripe，OK， 頭先講咗收銀員嗰部機啊，OK， 佢自己有啲 internal upgrade 之後呢，咁樣佢就唔俾人哋用一個叫做 one click upsell， 咁就大鑊啦。每一個客戶見到，呢個課程好吸引喎，我又要入過晒信用卡資料啊，跟住佢哋就已經即係熄晒火噶啦嘛，係咪？咁我好記得咧，嗰陣時我就同 Thrivecart 講話，喂，唔對路喎，我平時啲 upsell 係都 OK 喎，啲 conversion，因為我之後嗰啲嘅課程係真係好 match 到啊嘛，即係你諗下，你 catch every word， 你提升咗 listening， 跟住我再教你點樣去 understand 嗰啲 inside jokes， 呢啲係真係好 match 到噶嘛。咁正常人係個 conversion 好好，咁點知咧，佢哋就話冇問題啊。跟住我就決定自己做一個 test， 咁我就發現咗個問題，跟住我作 report 啦，跟住就thank you so much。所以其實做一個嘅 course creator 咧，背後係真係有好多 ugly scenes， 就係呢一啲嘢，我哋背後要自己去 test 啦。有啲客戶好好，佢哋就自己去 report， 跟住我哋就會快好多可以發現個問題。
所以若果你今日喺度諗緊15、16要唔要做一個即係網上嘅課程導師呢？若果你本身實體係好有客嘅話呢，其實我唔係好建議你係入去呢個世界。Potentially 你可以揾好多錢嘅，因為我見我啲同行係可以揾到好多錢嘅。咁但係我會話俾你聽，個壓力係好大，因為你依家嘅學生係24小時都可以 enroll 係咪？好似好正啦，但係佢哋嘅 complaint 都係24小時噶，係啦，咁你就要考慮到底係你自己去親自覆啊，定係你請人去覆呢？咁你請人去覆嗰個人又有冇你咁上心呢？因為你通常若果你要去請一個24/7嘅 team 啦，其實嗰啲人一定係4散唔同嘅 time zone，而嗰啲人好大機會佢都係返緊一個 part time 嘅啫。咁喺咁嘅情況下，其實客戶嘅 complaint 咧，佢哋都未必係第一時間走去處理嘅。所以一句而言，我覺得係 just be grateful。你今日你覺得你經濟上其實你都滿足嘅 ，OK？ 你唔好因為單純係因為我想揾多少少而去做呢一個網上嘅課程導師，係呢個 unpopular opinion。因為我睇住我同行，佢雖然話每一年揾過1000萬啊，但係其實佢壓力咧係大到佢2、3點都會有陣時 WhatsApp 同我講嘢，即係佢係會冇得瞓到咁嘅地步。咁當然咧，佢朝頭早幾多點起身我唔知啦，但以我所知咧，佢哋係成日要開好多唔同嘅會，尤其佢係近呢幾年嗰個嘅事業重心係由去前線去落手落腳去教，慢慢係變咗係希望係只係營運一個 business， 跟住可以花更加多嘅時間咧係去管理其他 business， 即係佢已經係發現佢嘅 newfound interest 就係去管理 business 或者係開拓新嘅 business。Anyway， 我自問我就冇咁嘅能力去承受嗰種壓力啦。咁所以希望今次呢個 pivot 啦，係令到你喺呢方面有少少反思啦。咁如果你有一啲問題係好想問嘅，無論你今日你嘅身份係一個學生，又或者你係一個導師，或者你依家係做緊一啲唔同嘅網上嘅事業，你係好想問我嘅，歡迎可以 email 去聯絡我。係啦，咁大家可以抄低 truder.podcast@gmail.com。咁我希望喺信箱入邊見到你嘅問題啦，拜。